Hello， 大家好，今次飛台北咧，最緊要性價比高啊！2個人飛，一個人買20公斤行李，一個完全唔買行李，咁就做到1000蚊樓下一張機票啦。再嚟用翻有做機場優惠嘅銀行信用卡，用10蚊就可以買到 Starbucks 嘅一杯嘢飲同埋一份嘢食，等於臨飛前食一個飛機餐啦喂！之後買酒店，只要你唔住台北車站或者西門町嘅地方呢，其實高水準嘅酒店而又可以 keep 住喺1000蚊樓下，係好多選擇嘅。好，我哋去片睇第一間位於板橋嘅酒店先，因為我哋到達台北當日呢，其實已經係颱風嘅前夕啦，咁就實測咗呢，由站去到酒店呢，係完全唔需要揼雨嘅。大概行咗5分鐘左右就已經到達酒店嘅 lobby 噶啦，當地亦都有自助嘅 check in。好，我哋上房睇睇先。我哋嚟一個 room tour 先。首先我哋睇下間房，我哋係叫咗一個雙人床嘅，咁有2張床啦，一張台啦。睇下佢哋呢度有啲咩先嚇，有啲 capsule， 呢度有冇嘢㗎？啲人好中意睇呢個位。咦？問下佢係咪飲唔飲嘅先。好，我哋再睇下廁所。廁所呢度有2個星盤啦，缸。沖涼房同埋呢個嘅，咁啊乾濕分離，睇佢係用咩牌子嘅先？味啊，洗頭出翻去 JBL， 有電視啦，書台仔啦，大家升起佢俾大家睇。咁而家咧呢個呢個台北嗰啲飯店咧都好似咧開始咧冇嗰啲牙刷牙膏啊嗰啲，佢哋好似係講環保嚟㗎，講永續講環保啊，咁係冇牙膏牙刷派㗎啦，咁可能客人要自備咁樣啦，咁但係都有拖鞋嘅，咁佢嘅風筒咧就 Panasonic 啦，就唔係 Dyson 嚟嘅。廁所咧就係呢一隻日式嘅，咁坐落去咧塊板係會暖身嗰隻嚟嘅，咁都幾舒服。咁側邊有得俾你放下啲嘢啦，其實係一個幾窩心嘅設計嚟嘅。咁另外瞓嘅床咧，佢係呢個床 pan 啦，佢係有呢一個擋一擋嘅位嘅，咁會令到你瞓覺嘅時候會多咗一點點安全感，都係一個細心嘅設計嚟嘅。咁個 gym room 咧就一眼望晒啦，而呢個咧就係出邊嗰個露天泳池，天氣好日光充足嘅時候，仲可以影到好多靚相噶。住板橋呢間酒店咧就唔憂冇嘢食，行5分鐘左右就已經到咗最旺嘅捷運府中站啦，嗰度都有好多好嘢食噶。再行多遠少少咧就已經有個夜市啦。而最重要呢，就係距離呢個黑白大廚介紹嗰個珍珠奶茶呢，係極近嘅，所以你係可以完全好似我咁唔使排隊就可以買到一杯黑白大廚介紹嘅珍珠奶茶啦。我知點解咁多人飲啊，因為呢個係一個奶粉味啊，即係用奶粉沖噶。再嚟我哋入誠品玩下先，誠品就喺酒店隔離，3分鐘就到啦。去旅行冇咩事，唔好咁辛苦啦，係咪？話雖香港都有誠品，但去到人哋嘅基地點可以唔 check out 下當地嘅誠品呢？
板橋係有直車965號公車上九份嘅，咁佢就喺嗰個2號出口隔離嘅啫。另外就係台北車站坐台鐵去瑞芳車站，當車站一出到嚟呢個位呢，就係類似係等的士包一架車上去。咁你見到啦，瑞芳車站上九份老街，你見到係220台幣嘅。咁最多人呢，當然係喺瑞芳車站過去斜對面，然之後沿住呢繼續向前行到呢個位置，咁你就會見到好多人喺度等車，其實都係㗎啦，全部都係上九份㗎啦。咁就有5架車係可以上到九份嘅，咁基本上落車嘅時候跟住人群落就係㗎啦。萬一到時可能都唔係太確定呢，其實路在口邊，問一問人就可以啦。咁呢個就係九份老街落車嘅地方啦。哇，九份好靚啊！好，上一集講過呢，如果你唔一定要住台北車站中央嗰個圈嘅話呢，酒店其實有好多選擇嘅。咁今次呢，我哋就住喺萬華火車站隔離啦。咁即係話我喺九份落嚟嘅時候，我就可以喺瑞芳車站上車，然後搭台鐵直到去萬華站啦。咁就係台北車站嘅再下一個站就係㗎啦。咁喺萬華火車站一出嚟呢，就已經係酒店㗎啦。萬華站就亦都係最出名嘅艋舺區啦。除咗九份好多日本人之外，連呢間酒店都好多日本高中生噶啦喂。凱達大飯店啊，我哋一齊做下個 room tour 先。梳妝鏡啦，咁啊幾有一個 design 嘅。睇下呢個，咁就冇特別嘢啦。就睇下呢間房啦，係幾靚，可以入嚟。跟住呢度有個 sofa 啦。呢個就係沖涼嘅浴室，係一個幾有個浴缸嘅。咁啊，進行咗一個廁所咧，就喺呢度嘅。咁啊，一眼睇晒。咁就用 JBL 嘅喇叭啦，咁啊 USB 插頭。而家仲期待緊有冇啲酒店已經係用緊 Type C 嘅插頭呢？然後嗰部電視係可以咁樣屈過嚟嘅。咁就好善用嗰個空間啦。好，今日就到呢度啦。咁呢個就係佢哋嘅泳池同埋 gym room 啦。可以同大家介紹下，如果佢嘅早餐 buffet 係有啲乜嘢嘅呢？其實都幾多日本人嘅。呢間凱達大飯店呢，其實係同之前我上一條片嗰個板橋凱撒大飯店呢，係同一個酒店集團嚟嘅。咁所以其實房間都幾舒服嘅。咁呢一間凱達大飯店嗰個房價呢，我 book 嗰陣時呢就係700零蚊，然後 Agoda 有 cashback reward， 所以如果退款之後呢，就應該係600幾蚊一晚嘅。咁早餐自助餐呢，就係唔包嘅，要另外買嘅。咁可以去 KKday 買啦，或者喺酒店買都得嘅。咁因為做緊 promotion， 好似係200幾蚊港幣2位嘅。咁 KKday 買就平過酒店幾十蚊咯，少少咯。咁呢間凱達大飯店呢，其實就喺捷運龍山寺站2號出口嘅。咁我哋酒店行返過去龍山寺站大約5分鐘，由捷運站再行去艋舺夜市呢，亦都係5分鐘左右嘅。
就係一路沿住呢個方向直行就差唔多到㗎。華西街觀光夜市裏面有好多按摩鏈腳嗰啲地方啊，男士嘅天堂啊！艋舺夜市最出名就應該係呢檔甜不辣啦 ，Tempura。It is somewhat like 關東煮，食得出呢啲嘢係新鮮，可能去貨去得快啊，食完幾舒服，唔錯嘅。咦，估唔到呢度原來都有日船小丸子喎。而喺酒店樓下就有一間姜母鴨食嘅，咁都幾多人食。如果你好夜都未食飯呢間就啱啦，開到凌晨唔知幾多點嘅。去阜杭豆漿記住喺6號出口出，跟住過對面馬路就係噶啦。上次我係行咗5號出口，冇電梯啊，只有樓梯啊。我跣到指正念正氣喎，入去呢心好溫暖喎，心輪綻放喎。台北浸溫泉除咗北投、烏來都可以係一個選擇。烏來嘅空氣充滿住負離子啊，尤其你留咗喺台北2日之後，你就會感覺到嗰個空氣嘅分別啦。佢又唔似北投會有陣陣嘅硫磺味，令人好 refreshing 啊。嚟烏來呢個地方最方便就係自駕遊，但唔使怕，我哋會教大家點樣坐交通工具上烏來。上烏來去台北車站 M8 出口，出去之後過多2個街口呢，就坐849號公車，坐到總站就係噶啦。喺站頭出發就確保有位坐啦。咁如果你想節省公車嘅時間呢，咁你就可以坐捷運直接到新店站，先喺嗰個位再坐849號公車，咁大約半個鐘呢，唔塞車嘅話就差唔多到噶啦。好，我哋同大家行一次，從台北車站 M8 出口一上電梯，咁眼睛跟住呢位着灰色衫嘅男士，其實就好快就到噶啦。咁坐公車都會想知道佢幾時先到站噶嘛，咁我又唔想 download 成個手機都係 app，因為又唔係成日去台北啦，咁就其實可以上網 search 咧，直接 search 849公車，咁我哋揀翻公車動態資訊，即係其實係 live 咯，即係幾時先到站咯，咁就對翻個牌係台北車站括弧青島，咁我就知道原來仲有8分鐘先到站，咁你再睇埋下邊呢，原來架車已經去到某個站啦，咁呢度又有一個咁樣咯。咁就係一個比較方便旅客嘅方法嚟嘅。我終於落車嚟到烏來啦，咁就坐咗應該大概個半鐘左右啦，俾大家睇下。咁因為呢，琴日呢就打完風，所以你見啲水呢萬馬奔騰咁啊。咁今日 book 呢間呢就叫做烏來輕井澤溫泉旅館，因為貪佢呢就喺烏來849總站行幾分鐘就到啦。咁就呢度有2條路，上路同下路啦。咁就係呢個位啦，見到寫住輕井澤，咁就係呢度啦。咁見到輕井澤隔離就係全家 Family Mart 啦，咁所以都唔驚冇嘢食啦。好啦，咁入去 check in 先。如果有揸車嘅朋友呢，其實呢2間都係一個幾唔錯嘅選擇嚟㗎。房間就係一眼睇晒啦，一張台、一部電視、雪櫃入邊嘅嘢飲任飲，呢個就係浸溫泉嘅地方。我哋 book 咗2晚，咁2晚都包早餐嘅。第一日都仲係平日，所以係一個 set 嘅早餐。第2日已經係禮拜日啦，咁所以有自助嘅早餐。如果你去旅行係想休閒下、靜靜地一個療癒心靈之旅呢，其實烏來係一個好適合嘅地方嚟㗎，可以好 chill 好慢咁樣，唔使趕任何嘅行程，吸收下佢嘅新鮮空氣，享受下當地嘅人情，因為好多都係原住民嚟㗎，同埋佢哋嘅溫泉呢係好治癒㗎喎，你係感覺到佢啲水呢好溫柔㗎，好似好呵護你嘅。咁浸完之後，其實個人真係可以消除疲勞啦，成個身心係 refresh 咗嘅。
好，我哋即刻帶大家去行下老街先。輕井澤呢間酒店呢，一轉彎就已經係老街嚟㗎啦，非常方便。要同大家介紹下呢間街尾嘅山豬肉香腸啊！食完一條唔夠，食多一條都唔夠，食3條先夠喉啊！咁都係烏來老街嘅名店嚟嘅呢間。哇！好食哦，好熱啊！跟住喺山豬肉腸店對面買翻杯杏仁茶先，好香杏仁味啊！杏仁茶隔離仲有一間糯米糍店，整得精緻，味道天然，煙煙韌韌，又唔會太甜，非常之試得過啊！跟住之後就係我哋2晚晚餐嘅嘢食啦。咁嚟到烏來最主要係想試下佢哋嘅炒山豬肉啦，同埋一啲野菜㗎。咁我哋食咗涼拌過貓啦、生炒過貓啦，咁就好爽身嘅啲野菜。咁呢啲野菜喺香港見唔到，所以特別值得一試啊！行到老街盡頭呢，就會穿過呢條橋，過呢條橋之後就會見到嗰個烏來小火車嘅站啦。我哋上去先。這個不能走啊！你要走的話，你要下去走。咁我哋而家就落翻嚟啦，因為就坐唔到個車，佢話嗰個鐵軌啊，颱風之後呢，一路都喺度收緊啊。坐唔到小火車嘅關係呢，咁我哋就要用我哋嘅11號我哋嘅雙腳啊，行去呢個瀑布站啦。即係頭先行完老街尾之後過條橋，我哋今次轉左行去瀑布站，轉右你會見到一間啡粉，就唔好行嗰邊啦，轉左咁啊，行咗20分鐘嘅都。咁沿途都有好多水啊，好多負離子嘅空氣，好清新啊！咁差唔多行到呢個酋長咖啡呢，已經係盡頭嚟噶啦，瀑布站。咁另外呢，我發現咗呢，原來烏來嘅啡粉係有烏來嘅特色嘅，係呢間烏來嘅啡粉先有呢一個特色嘅。請問這個開到幾點？24小時。24。哦，好，謝謝。有嗱呢邊咧有七仔，有全家啦。七仔呢間咧佢就話啱啱入咗去問，就係開24個鐘嘅。咁全家咧就開到夜晚10點嘅。2晚之後我哋就離開烏來啦。咁非常感謝呢一個地方啦，令到自己嘅身心都得以淨化。好啦，咁我哋就坐翻車落山啦。咁今次呢，我哋就冇去到嗰個雲仙樂園啦。如果有觀眾呢，代替我哋去啦。咁今次落山呢，我哋就揀咗喺新店捷運站嘅，就嗱快啲出翻市區玩啊嘛！哦，終於嚟翻城市嘅地方咯，市民地係啊，你回憶嘅地方啊！我哋找尋回憶啊，找尋回憶啊！由台灣一定要有張悠遊卡啦，即係好似香港八達通咁樣。咁佢呢喺一機場轉出嚟呢，就已經見到一啲特別版嘅啦。特別版售價大概300零蚊台幣嘅。咁如果最普通嗰隻呢，就係100蚊台幣。咁各個地鐵站都有售噶啦。睇片睇到嚟呢度嘅朋友，恭喜你哋啦！我將會講一個小竅門俾你聽嘅。我哋用同一晚同一間酒店為例，你用3種方法入去 agoda.com 咧，你就會發現有3種價錢嘅。第一個係用自己嘅 membership 入去，你就會發現呢個房價呢係691蚊嘅。咁第二個方法呢，你就係唔用任何嘅 membership， 好似一個平民嘅身份入去，你會發現呢個房價會更加低嘅喎，640蚊一晚嘅。咁第三個呢，就係用 Trivago 啦，咁就係嗰個酒店格價網啦。你會發現呢嗰度係629蚊一晚嘅喎。咁好啦，我哋再對比埋 Trip.com、永安嗰啲，咁你發現都係700蚊打上嘅。咁酒店好多因素影響佢價格嘅，貨比三家最安心啦。咁一般唱錢咧都係喺機場搞掂嘅。咁但係如果你發現唔夠用咧，亦都可以喺當地銀行嗰度唱嘅。咁有一次我就去咗第一銀行，跟住佢就同我講啦，原來咧用港幣唱台幣咧係只有台灣銀行一間咧係唔收額外嘅手續費嘅啫。
唱嘅時候需要你嘅 passport 同埋填翻你住嘅酒店地址嘅，咁就大家留意翻呢一樣嘢啦。咁今次去台灣呢係冇遇到自己 shopping 嘅，咁所以2個人用一個20公斤嘅行李已經搞得掂噶啦。咁都知道其實香港同台灣嘅朋友呢都係直接飛去日韓歐洲嗰邊入貨噶啦。即係而家香港冇咗嗰啲品牌呢，原來喺台北都仲有嘅。好耐冇去台北啊，以為香港同台北差唔多，咁但係今次發現呢都係有啲唔同嘅。台北嘅人呢係比香港嘅人溫柔啲嘅，覺得。同埋個物價都升咗唔少喎，比起之前，所以點解啲人係咪而家轉向咗去台中嗰邊玩啊？辛苦大家啦！如果大家中意我啲小 tips 小竅門嘅，歡迎支持我，訂閱我 channel，你哋嘅支持將會係我原動力啊！多謝大家，下次見啦！